講法咧，就係話咧，夫妻之間係相互欠債嘅，咁所以咧就係話我今世要還俾佢，所以我遇到咗呢個渣男之後咧，佢就係話啊自己係咪呢一世都遇唔到正緣同埋真愛？咁呢種講法其實喺命理上面又啱唔啱咧？咁但係其實咧，某程度上咧，你話因為我自己咁樣，所以就會成日遇到呢個渣男，其實都有啲道理嘅。係啦，因為你出世嘅時辰八字一出咧，點解你會喺呢個時辰去出世咧？其實就係過去我哋幾世人收翻嚟嘅一啲業力或者係福報去影響咗你嘅，咁令到你今世成為咗而家咁嘅樣啦。咁但係你今世有好多機會去透過修行啊、行善積德啊、改變偏好啊，去令到自己唔好話命中注定去中意一個渣男噶嘛。係啊，改下你嘅一個真愛嘅類型咯。不過如果你點都避唔開，最後都係揀咗個渣男去一齊，咁話你上世欠咗佢，其實都係一個有啲道理噶嘛，係嘛？係啊，咁因為你係經過幾世先至會變成係咁樣，而同個渣男一齊嘅話咧，你先會學到一啲功課同埋教訓咯。咁呢啲功課同埋教訓咧，唔係令到你好沮喪啦，而係去令到你喺呢段感情之中去明白到自己之後唔可以再遇到一個渣男啦，令到你之後嘅感情會更加好咯，係啦。